做咩啊？華哥，唔好玩啊，華哥！你個反骨仔，串埋啲外人嚟屈我哋，你話你自己抵唔抵死？你兩刀啊！走啦！咩事啊？野狼上晒我！你野狼啊！咩話？野狼啊！野狼啊！阿 Sir， 嗰3個人想劏我死牛，我亂咁嗌嘅咋？咁點解你唔嗌劏死牛，點嗌野狼啊？阿 Sir， 我塊面損晒啦，我個頭就嚟爆啦，求你啊！我隻腳就嚟斷啦，求下你俾我睇醫生先啦，求下你啦！哎呀，我死啦，我頂唔順啦！嗱，蛇仔明，你填咗呢張申請表先，喺呢度寫，話我本人向理財沙錢申請睇醫生。多謝阿 Sir。嗯。叫啊！開門啦！叫啊！開門啦！撞鬼你咩？鬼殺咁嘈！你咩沙錢話？阿 Sir， 理財啊嘛。邊個財啊？狗名旺財個財。哦。個背字咁多畫嘅咩？你先生點教你㗎？乜你咁貪心㗎？財字永遠都寫多畫，呢一畫害死你啦！嗱，呢杯呢係紅毛泥水，我哋叫做咖啡。阿 Sir 而家請你飲，飲咗之後呢，你個肺就好似石屎咁硬噶啦。唔好啊！唔好！嗱，蛇仔明，你轉做控方證人，幫我督佢哋，我保證你至多坐唔超過5年，起碼都唔使度頸啊嘛，傻仔，係嘛？衰佬，唔使呃我啦，同你做咗10幾年夫妻，一睇見你啲面色就知你出咗事啦。正衰佬，冇良心，冇句真話同我講嘅。你知唔知我擔心你㗎？老婆，你躝屍啊！你躝啊！以後唔好再翻嚟，翻晒嚟拗跛你隻腳。你保重。
過嚟，以後要聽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千祈唔好激阿媽，要乖啦。爸爸冇走有差佬啊！邊度啊？後面啊！我架車啊！淡定啲啊！阿燦啊！食推包糖，紙都食埋。你做咩啊？塊面損晒嘅？阿麗啊，嗱，呢條銀行保險箱鎖匙，你記緊要收好佢啊！吓，我哋緊要時行開下，1-2個月就會翻嚟噶啦。你食錯藥啊！我叫去買機票，下個禮拜旅行結婚噶嘛。港九嘅雙黃案有突破性發展，警方正在全面通緝3名與本案有關嘅中國籍男子。佢哋嘅姓名係鄧子敬、馬義燦、李懷。如有任何人士獲悉佢哋嘅下落，請即往就近差館報案。出面好多差佬啊！快啲撇啊！喂！要打我仔啊！快走啊！壞啊！你鎖住隻手上邊啊！